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做 Annual Realtor 呢個視頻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間獨立屋喺蒙市啊 Monterey Park， 都係屬於華人區中心點啊。我哋嚟睇下呢條街啊，好幽靜。咁呢個位置係好靚啊。我哋見到一支一支嗰啲黑色嘅嗰啲柱咧，嗰度就係 East LA 間大學嚟噶，所以行路都去得到啊。咁嗰個就係個大學個球場。地點係好靚。開車大約13 mile 到啦，去Downtown LA 啊、荷里活影城啊，同埋 Chinatown 啊，都好附近呢度啦。價錢亦都唔貴嘅，裏面有3房1浴，居住面積有1104尺，地大面積5064尺，1950年起嘅。2車位車庫，一間全面裝修啊，內外已經做好晒裝修，包括外面呢度嘅新草啦、自動灑水器啦，除咗個屋頂冇換過啦，價錢只係79萬9嘅啫。呢度個地點最方便咧係，如果我哋買嚟出租租俾大學生咧，好好租，因為佢哋行路都可以去到學校嘅。甚至乎我哋自己有子女讀大學喺 East LA 亦都係好方便，可以唔需要開車啦，唔使擔心話要買台車俾子女啦，又或者要寄車喺大學啦。咁喺度行路去，地點就好靚啦。而且咧好靠近華人超市啦、各式餐館啊、銀行啊、餅店啊等等嘅。內外已經係做好裝修，除咗屋頂仲係舊嘅，所有窗口都係雙格玻璃嘅，包括裏面廚房、浴室、地板，成間屋都係已經翻新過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入去睇。入到嚟，我哋首先見到嘅係客廳、飯廳同廚房嘅，佢都係開放式 open kitchen。呢度就係廚房，廚房都幾骨子啦起碼佢呢度個空間咧都幾闊落又唔大唔算細咁啦。過嚟呢邊咧就係洗衣房，洗衣房有條門可以通出去後院。首先我哋過嚟睇第一間睡房，有2個細衣櫃。再過嚟就係一個共用浴室。呢間屋係唯一嘅洗手間嚟。好，再過嚟第2間睡房。睇下嗰啲衣櫃，衣櫃 size 就唔算好大啦，好普通。最後我哋過嚟係一間大睡房啦，呢間房就最大啦，都有條門可以出去後院嘅。呢個就係衣櫃。成間屋個面積1100尺到，所以就每一樣嘢都係的的色色啦房間都係好基本、好 standard 嘅 size。我哋經過個洗衣房出去後院。佢個成幅地個面積只係5000尺左右到啦。但係睇到佢嗰個空間都好闊落啊。因為呢間屋佢向前起，所以咧影響即係嗰個感覺好似唔止5000尺嘅。就因為佢嗰個 setback 好
好好啊，尤其是呢個車房咧，兩車位車庫咧，佢起到盡嘅，簡直都冇 setback 嘅喺後邊嗰度，咁變咗咧佢冇嘥到任何一啲地所以咧話就係5000尺，但係嗰個我哋睇落去咧個感覺好似唔止嘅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長車道啦。後院望落去都幾闊落嘅。我哋留意睇下呢幅牆佢好似喺個鄰居扮咗過去鄰居隔離嘅，就斜斜地。咁所以咧屋主亦都係有應承咗，就係喺成交之前咧，佢就會裝翻個新牆。屋主咧將會換咗呢個車房門嘅。喺我哋閂 Nesco 之前咧，佢將會係換咗佢。咁呢度就係個後院啦，冇到一棵樹，乾乾淨淨。好啦，我哋都睇過下呢一間係獨立屋喺 Monterey Park 蒙市華人區中心點嘅。咁裏面咧一共係3房1浴，裏面個居住面積有1104尺，地大面積有5064尺，1950年個年份嚟㗎。咁價錢咧79萬9，唔算貴。最緊要就係呢度個地點去行路可以去到 SLA 大學嘅。咁如果我哋係買嚟出租嘅，咁租俾大學生咧係好好租啊，因為價錢亦都唔貴啦，79萬9啦。如果自己買嚟住嘅，有子女係讀大學喺 SLA 嘅，咁行路都去得到啦。咁更加方便嘅係開車大約係13米左右到啦，就去到荷里活影城Downtown LA 咁更加方便嘅。附近呢度都係有華人超市各式餐館餅店銀行等等嘅。咁大家如果係想知道更加詳細嘅內容，或者想約個時間過嚟睇下嘅，咁歡迎大家打電話揾Joanne626-758-8950。多謝大家。最後我恭祝大家身體健康、合家平安，每日開開心心。約定你下個影片再見，拜拜。